身體嘅，因為點解咧？其實我哋人體咧就係一個系統，呢個系統咧一個自我嘅叫做幹細胞系統，即係每一個人咧每一秒鐘都會產生一個新陳代謝之後咧，就會產生自己嘅幹細胞嘅嚇。咁呢個幹細胞咧就驅動我哋自己會自愈，所以點解會自愈？咁我哋食保健品，譬如我哋食保健品落身體入邊咧。咁我哋食完之後咧，我哋嘅身體個嗰個 bone marrow， 我哋骨髓咧會製造我自己需要嘅幹細胞。嗱，譬如我哋個肝臟出咗問題，咁啊佢識走去肝臟去處理我哋身體嘅問題。咁我哋人體最重要咧，其實每分每秒咧都產生好多嘅炎症。咁我哋有一個產品咧係十分之好係對炎症嘅。嗱，一隻保健品好唔好咧，就取決佢有冇權威性，我哋有個 PDR， 咁呢個 PDR 啦，咁係美國醫生藥典手冊，咁啊大家知道有呢個權威性嘅保健品咧，而家喺市面上咧係好少，咁啊有一啲保健品咧，啊劉總就係英國翻嚟㗎，知道有間叫 MIMS， 呢個就係英國醫生學會嘅手冊，呢個嘅 PDR 咧係美國藥品同埋保健品嘅手冊。咁咧佢嚴格到咧係 CGMP 嘅規格啊，比 GMP 嘅規格更高啊！我哋叫科倫嘅 GMP 啦。咁啊，脂質體係乜嘢嚟咧？好多人都問，哇！原來我哋食一間 A 公司或者頭先講係魚生啊咩任何嘅公司，佢好多時都係用嗰啲瓶罐粒狀嘅。咁我哋嘅吸收率咧，只係可能係大概15%或者20%啊。咁如果我哋要達到我哋嘅吸收率高嘅咧，咁我哋要應用到脂質體嘅技術，我哋可以去到95%喎，仲犀利喎！咁其實脂質體係咩咧？就係利用簡單啲用油包上一啲我哋重要嘅物質。咁呢個油咧包括咗可以係一啲卵磷脂啦，大家有冇聽過卵磷脂啊？有聽過卵磷脂啊？維他命 E 啊，咁樣做一個包囊嘅技術。包住我哋重要嘅物質，就去輸送到我哋細胞所需要嘅地方，我哋嘅 delivery。咁咧，我哋嘅 LNDT 嘅技術咧係去到95%㗎。頭先阿劉總都講咗啦。咁我哋打呢個化療啊，各方面咧，佢用精準嘅一個 liposome 嘅技術去 delivery， 去傳遞到我哋所需要嘅地方。嗱，其實我哋知道我哋嘅細胞組成咧有粒線體啦，有細胞膜。咁細胞膜咧就係講緊我哋而家呢個技術要需要知道嘅地方。咁細胞膜大家知道，我哋嘅細胞膜同細胞膜之間咧就有一個息路嘅，我哋有一個叫做通訊嘅技術啊，通訊。我哋組成細胞膜咧，即係有一啲脂肪啊，即係或者呢個卵磷脂。我哋細胞傳遞，我哋譬如我隻手，我要控制隻腳喐動咧，我哋由我哋個腦細胞俾佢息路，我哋隻腳下肢嘅細胞去喐動嘅。咁如果細胞與細胞及嗰個溝通，我哋講嘅溝通出咗錯咧，就唔會，譬如我老話喐嘢左腳，佢喐我隻右腳，即係亂咗咯喎，即係話我哋細胞嘅通訊嘅過程中咧，出咗差異啦，咁我哋一定要令到我哋嘅細胞膜係好健康，因為我哋每一個器官大家知道，每一個器官咧都有佢一個頻率嘅。嗱，譬如我哋肝臟有個頻率，譬如75 Hz， 我哋胰臟有個85個 Hz 嘅。咁如果我哋組成到我哋嘅細胞膜健康，跟住令到我哋細胞通訊嘅頻率係同頻嘅咧，咁你所有病咧就會好翻嘅。所以我哋點解講大家同唔同頻啦？嗱，譬如呢位靚女，我同佢同唔同頻咧，就要基礎好多因素啦。我哋同頻咧，我哋有病就冇噶啦。啊，如果唔同頻咧，譬如我想追呢個女仔，大家唔同頻，永遠溝通唔到噶。咁首先你要搞好個細胞膜，同埋搞好個基本嘅營養嘅細胞，咁你就會好正常噶啦。咁我哋營養吸收咧。嗱，第一個產品我哋要講嘅咧就係一個叫換彩呢個產品，咁要用脂質體嘅技術，包含咗好多嘅成分。咁我哋有一個成分叫薑黃素，呢個薑黃素咧其實就係消炎好重要嘅喎。
大家知道疫情期間咧最多問題咧，所以好多人都要食一啲消炎嘅產品㗎嘛。咁薑黃素咧就源自於印度嘅，大家都知道。咁印度喺疫情嗰陣時咧，有兩種係一個抗消炎嘅產品嘅成分嘅，一個就薑黃素。第二樣嘢咧，一個薑黃素本身係好強嘅消炎嘅作用嘅。我哋每日都會衰老㗎，咁大家尤其是有可能有啲來自成都嘅朋友啊，好中意食啲辣嘅嘢啦。咁我哋需要咧就長期去消炎嘅。薑黃素係好消炎嘅，山薑咧提取物咧又係消炎嘅。有另外一個產品，呢個成分叫谷胱甘肽，大家有冇聽過谷胱甘肽啊？聽過係嘛？所有女士好靚嘅靚女咧都中意谷胱甘肽，因為點解咧？喺日本咧就長期用谷胱甘肽做一個美白針吊針嘅。咁喺醫院入邊咧，喺醫美嘅醫院啦，咁喺我拍檔嘅診所裏邊都有吊一啲谷胱甘肽針啦，就係美白嘅，加埋維他命 C， 加埋硫辛酸嗱咁樣吊咗落去咧就會又白又靚噶啦。咁谷胱甘肽咧就係日本人諗出嚟嘅一樣嘢所以我哋呢個成分入邊咧就放埋落去咧就幫助。點解我見到好似阿靜怡咧食咗成1年幾啦，咁佢皮膚係白咗好多，因為入邊有谷胱甘肽嘅成分。咁第四種咧有硫辛酸，大家有冇聽過硫辛酸啊？Alpha lipoic acid 硫辛酸咧，呢一種物質咧係十分之好嘅。喺大概50年前，日本人發明硫辛酸係攞嚟治療糖尿病嘅硫辛酸，叫 Alpha lipoic acid。咁硫辛酸咧，而家好多嘅成分咧，由50 mg、100 mg、300 mg、600 mg。如果你食到600 mg 嘅硫辛酸咧，係可以減肥嘅，成個肚腩會唔見咗嘅硫辛酸。但係如果你食到有600 mg 或者300 mg 嘅硫辛酸咧，其實你嘅吸收都係得10%到15%。咁我哋嘅產品放咗硫辛酸，只係放少少都已經夠啊！點解咧？我哋吸收率達到95%。如果有100 mg， 你就已經食到95 mg 嘅硫辛酸。所以 LNDT 嘅技術咧係好犀利嘅。百利魯遜百利魯遜啦，大家飲紅酒都知道點解法國人啲心血管全部咁好咧，就係因為有百利魯遜啦。跟住巴西莓 Acai berry 巴西莓本身嘅抗氧化能嘅值咧，我哋叫 ORAC 嘅值咧係全世界所有植物入邊最高嘅巴西莓Acai berry。香菇提取物係咩嚟嘅咧？香菇大家食嗰啲菇類所有嘅菇類嘅咧，有金針菇白華蓉嗰啲菇類咧，入邊有個叫做 polysaccharide 葡聚糖。咁葡聚糖咧本身可以提高我哋嘅 T 細胞、B 細胞、淋巴細胞、NK 細胞，我哋叫自然殺手細胞。所以點解咧？好多人有啲腫瘤或者其他一啲病毒咧，就要食好多有啲關於香菇嘅提取物咧，就可以抗病毒嘅。最後尾嗰個卵磷脂減酰咧，就係可以修復我哋嘅細胞嗰個神經元嘅。所以咧，換彩呢係一個抗發炎好勁嘅一個產品嚟㗎。大家呢個表入面我睇到薑黃素啦，就幫助肝臟腸道。山薑提取物係關節，所以有啲朋友關節痛咧，食咗一段時間咧，關節都唔痛嘅唔使咁輕易就會痛㗎啦。咁谷胱甘肽啦對皮膚啦越食越靚啦，硫辛酸對個胰臟，百利魯遜對個血管同埋大腦，巴西莓就包括對代謝系統同埋皮膚，香菇就係免疫系統所以咧呢個成分只要你一唔舒服，你就可以食㗎啦。跟住呢一個產品又係王牌嚟喎，我哋叫倍力Body Variety 倍力。如果有朋友之前去過西藏之前咧，都食過好多紅景天嘅產品嘅係嘛？紅景天嘅產品主要咧，去西藏之前1星期要食，佢提高我哋個血腦，即係我哋可以通過我哋個血腦屏障去到個腦，提
提供好多嘅氧氣oxygen 喺個腦部，所以我哋用咗紅景天嘅提取物咧，如果你去西藏咧，其實咧可以前2-3日食已經得㗎啦，就唔需要要提前7天去食嘅。紅景天咧就血氧啦，茶氨酸咧就穩定我哋嘅情緒嘅，又可以幫助睡眠嘅。瓜拉納犀利啦，瓜拉納係一個天然嘅興奮劑，好似飲咗我哋咖啡嘅咖啡因嘅。咁呢個瓜拉納咧就俾好多運動員咧喺比賽前咧都食大量嘅瓜拉納，去提升佢嗰個爆炸能力嘅。綠茶本身係清除自由基啦，所以點解日本人大部分咧都可以咁後生咧？就因為佢飲得都好綠茶啦。咁馬卡根咧就係提升我哋嘅荷爾蒙啦。咁如果男士食咗咧，就提升男性嘅荷爾蒙，平衡翻女性嘅荷爾蒙低啲。咁女士食咗咧就係提升咗女士嘅荷爾蒙，女性荷爾蒙、男性荷爾蒙就撳低佢嘅。咁要佢識自我嘅調節嘅呢個馬加。橙皮金同藍莓咧就係維持我哋血管。咁橙皮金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我哋食金食橙，我哋唔好搣得咁乾淨嗰啲一條條嗰啲就係叫橙皮金啦。咁我哋呢個系統咧產生一個好強嘅協同效應嘅，大家見到啦。紅景天加橙皮金加藍莓咧，就會直接優化我哋嘅供氧系統。所以咧，我有時都係瞌眼瞓嗰陣時咧，就食2包，馬上好精神，好過飲咖啡。代謝啦，就包括馬卡、瓜拉納同埋綠茶。如果一日食2包3包咧，基本上對你嘅新陳代謝、對你減肥絕對有幫助。最後茶氨酸就平衡神經系統，食完之後咧個情緒就好穩定，情緒十分之穩定。第3個產品係咩嚟咧？就係蛋白粉喎。我哋嘅蛋白粉咧個粒子好細，同出邊買嘅蛋白粉係完全唔同嘅。出邊嘅蛋白粉有好多 whey protein 水解酪蛋白好多嗰啲玩健身嘅地方都有，但我哋完全唔同嘅。佢本身咧就係全植物all plant 嘅植物。有我哋人體需要23種不同嘅氨基酸嘅，佢提供咗16種氨基酸同埋9種必須嘅氨基酸。所以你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你會發覺你嘅肌肉咧就好實淨㗎啦。劉總咧日日跑步，我知佢食好多嘅，佢同我講。佢因為佢生物嘅利用率係好高，所以呢個產品咧，就算你係有痛風嘅都可以食，因為佢將一啲痛風嗰啲發炎嘅因子咧，全部提走咗。所以呢個蛋白粉係好靚、好優質嘅。頭先劉總都有提到一個樂利果汁咧，樂利果汁大家好多時都有飲過吧？樂利果汁咧，其實我哋呢個樂利咧就唔係果汁嚟嘅，呢個係原漿嚟㗎。樂利果汁咧，以前打仗嗰陣時，呢個島咧入邊咧，嗰啲土人咧就係冇嘢食，佢成地都係嗰啲樂利果，佢就攞啲樂利果嚟食，食完之後咧就個體力好強，所以就從而發現咗樂利果係可以攞嚟。如果落嚟食用嘅，因為樂利果咧含有227種嘅營養素，佢係樂利嘅原漿，佢有呢個加埋有個 CoQ10 因為佢有個緩釋嘅，我哋叫 time release 嘅緩釋劑同埋嘅生物利用率啊。緩釋劑就話，當我哋食咗呢包樂利果汁嗰陣時，基本上你食1包，等於你1日唔食水果都得㗎啦。佢維他命 C 全部足夠嘅，同埋佢係分段式釋放我哋所需要嘅生物營養素所以我叫緩釋 time release， 佢生物利用率好高嘅，所以大家不斷可以食，又好好味嘅。睇到啦，有8種、13合種、13到20種所以咧我不斷我自己都有食，發覺咧係對身體好好，唔使食生果㗎啦。咁呢個就係研究個所羅門島樂利果其實而家全世界包括呢個國內啦，都好多都有嘅。不過咧，我哋係攞美國嘅，所以咧就比較再勁啲
咁呢個果漿入邊咧包含咗有 Q10嘅紅葡萄、白葡萄、芒果同埋香菠蘿，所以個配合比例咧係十分之好味，同埋佢入邊嘅含有嘅酵素 enzyme 咧係100%㗎啦，所以絕配嘅比例就係原漿。咁跟住一個產品叫舒眠，大家唔知有冇食過？咁我相信喺香港國內好多朋友都係瞓唔到覺嘅，係咪啊？咁瞓唔到覺咧就好大件事，影響到我哋一日嘅工作嘅效果。咁呢個舒眠咧，我自己就試過一日飲咗5杯咖啡係完全瞓唔到覺，24小時瞓唔到覺，我就即時食咗2包舒眠。喺凌晨3點鐘嗰陣時瞓唔到覺，好痛苦。我食咗2包舒眠，喺5分鐘即刻嘣就瞓低咗啦。因為點解會咁犀利咧？原來入邊有呢個茶氨酸啊！茶氨酸咧係穩定我哋嘅情緒嘅，因為好多日本人咧成日飲茶道啊，咁入邊有豐富嘅茶氨酸啦，有呢個5-HTP 啦，有呢個褪黑激素啦，褪黑素大家都知啦，係嘛 ？melatonin 褪黑素，咁褪黑素已經有咗喺面世咗接近有70年、80年嘅啦。咁褪黑素咧就係由3mg 啦、5mg 去到10mg 嘅。咁好多空姐咧由美國飛翻嚟香港有時差，佢哋要食褪黑素。咁由我哋香港去到澳洲又有時差，又可以食褪黑素。咁調節我哋嘅睡眠嘅。咁另一個 Y 咩氨基丁酸咧叫 GABA。咁呢個做咩咧？我哋叫情緒維他命啊！咁我哋要穩定我哋嘅情緒咧，有呢個事叫做 GABA 啊。咁呢個好好嘅，已經發現咗，已經起碼有30年以上啦。所有嘅睡眠嘅食品入邊都有 GABA啦，包括郭晉安嗰間公司佢都有一個睡眠嘅，佢都有，但係佢哋係用膠囊，佢冇一個換色嘅系統咧，所以個效果就唔係好理想。咁我哋茶氨酸咧就係情緒管理師，大家見到啦。咁5-HTP 咧就係咩嚟嘅咧？叫血清素嘅前體，咁去幫助我哋身體咧係放鬆嘅。嗱，如果有一啲朋友佢係長期食安眠藥嘅咧，可能咧開頭佢一開始要食2包，如果食1包佢就唔夠力。咁我有個病人咧，佢都係食咗10幾年嘅安眠藥嘅，咁我就叫佢你開頭用2包啦。咁佢咧頭1個月咧都係用2包，第31天開始用1包，佢而家都瞓得好好，所以大家可以安心去用呢個舒眠呢個，因為佢有呢個 liposome 嘅技術，所以佢效果好理想。大家見到啦咁又可以啟動一個協同效應啦，幫助我哋 GABA 啦、GABA 啦，切斷我哋神經興奮，所以我哋可以瞓到覺啦，可以強化我哋包括褪黑素啦、GABA、茶氨酸啦，令到我哋全程可以深度睡眠啦。因為我直接去到我哋個腦，去到我哋嘅松果體啊，我哋嘅 ECC 去到我哋嘅松果體刺激分泌好多嘅褪黑激素。然後一個更好嘅產品喎，嚟緊會有㗎，一個叫3生元嘅益生菌，大家都知道有益生元、益生菌、後生元嘅產品，即係話我哋咧首先要將我哋條腸道整好先，益生元就整好條腸道先，鋤好個地先，跟住先抌啲益生菌落去種我哋嘅田，跟住用後生元去補我哋嘅田。咁咧，呢個就係3生元益生菌嘅機理啦。所以係啦，所有腸道嘅疾病咧90%，只要搞掂咗條腸，咁希望大家絕對唔可以有便秘嗱，唔會有便秘嘅人咧，絕對 OK， 糖尿病都唔會有嘅。我哋所以叫 tripobiotic， 即係3種嘅 tripobiotic 係啦。我相信大家好多人都食過 M&M 啊、NAD 加啊嗰方面，因為我咧之前係幫阿成嗰間公司推廣 M&M 嘅，咁全香港嗰陣時冇人識 M&M 嗰陣時，我已經坐喺中環度翻工幫佢推呢樣嘢啦。嗰陣時賣得好好，包括佢嘅 NR 啊、NAD 加咧，都放喺而家九龍醫院啊、
伊麗莎白院嘅所有嘅 staff 啊，所有職員咧都免費食嘅，佢好好人嘅送俾佢哋食。咁呢個咧就 NAD 加到 MM 係做乜嘢咧？就係激活我哋嘅長壽基因，增加我哋嘅 NAD 加水平，令到我哋可以瞓到覺，可以令到我哋激活我哋嘅長壽基因。我哋有個長壽基因7條 Sirtuin 1 to 7，咁有機會我詳細啲講下課係咩咧？咁我哋 NAD 加嘅水平一直持續高咧，咁我哋嘅衰老咧就會拉長，去到120歲。阿成哥啊，李嘉誠先生咧，一日佢自己食緊佢嘅牌子係8粒嘅，所以佢而家今年咧幾多歲啊？知唔知啊？96歲啦！我都好幸運同佢傾偈傾咗10分鐘，因為大家都係隔年啦。我阿媽係潮州人，佢係潮州人，我係識講少少潮州話，所以佢好開心。我同佢傾咗10分鐘，2次加埋，普通人冇得同佢傾偈㗎係嘛？因為我喺佢公司度打工，撞到佢啊嘛，即係掹咗佢，影咗2張相，傾咗10分鐘，幾開心啊！咁因為佢食咗，因為 NAD 加嘅家族，大家見到有 NAMNR， 佢賣開頭有就賣 NR 嘅，有而家最近有 NADH 嘅呢個系列。嗱 NADH 系列咧係好好嘅，咁配合整個 path 嘅路徑咧，係可以激活我哋嘅長壽基因系統。因為 NAD 加咧參與1500種嘅化學反應㗎，所以咧就被譽為生命之泉，所以大家可以食多啲 NAD 加，呢個就絕對係好嘢嚟嘅。嗱，因為時間關係咧，講快啲。咁我哋呢個產品入邊咧，仲加咗呢個山葵根啊，山葵根喎，山葵喎，就華沙比嗰種山葵喎，呢個十分之好嘅。所以日本人嘅發明呢個華沙比呢樣嘢咧係好好嘅嘢嚟嘅。啊，雖然咧比較辣一啲啊，咁啊葡萄籽啦、亞精胺啦，都係激活我哋嘅長壽系統嘅。啊，嚟緊咧，阿劉總頭先話7月份可能會有 AKG 啦。咁 AKG 係咩嘢嚟嘅咧 ？AKG 係個好嘢嚟嘅。AKG 咧就激活我哋嘅沉睡嘅細胞 ，AKG 啊，咁啊修復我哋嘅端粒酶，大家聽過咩端粒酶啦？吞食我哋嘅老化系統，我哋嘅自食自噬嘅老化系統啦，抑制我哋病變。如果你長期食 NMN 加 AKG 嘅產品咧，基本上係100%可以預防我哋嘅癌症嘅發生率嘅。只要你堅持食啊，咁喺呢個人體實驗啦，咁啊食咗7個月之後咧，發覺你嘅甲基化嘅系統咧就年輕咗8.5歲，咁而家喺美國好多富豪都食緊㗎啦。咁我哋嘅 AKG 咧係好好飲、好好食、好好飲嘅，因為佢唔係膠囊啊，佢係一種液體，係 liposome 嘅技術，所以好好食嘅。希望大家可以試下啦，嚟緊。就係一個最後一個產品咧叫蘇雅清暢啦。咁係咩咧？原來咧人體係好需要不同綠色嘅蔬菜嘅食物去刺激我哋身體產生一個潔淨嘅系統，我哋叫 cleanse 啊。咁佢食完之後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嘅排便，係幫助我哋優化我哋嘅系統，尤其是綠色嘅植物咧，所以建議一日咧食7-8種綠色嘅植物。可以優化我哋嘅系統，佢有個自然嘅力量。咁啊越食咧越後生嘅呢個。咁啊日本人咧就好叻嘅，所以一日食10幾種唔同顏色嘅蔬菜。咁啊大家要不斷要食不同顏色嘅蔬菜，去優化我哋嘅腸道系統。咁啊核心咧就係調整我哋嘅情緒、排毒，越排就越乾淨啦。調節我哋嘅血糖，我哋尤其是綠色嘅植物咧就冇糖分咧，係好容易調節我哋嘅血糖嘅。越食越靚啦，對個皮膚系統啦，同埋可以解酒嘅。綠色嘅食物可以解酒嘅。咁我哋跟住有個產品就護手霜啦，護手霜大家要用就得㗎啦。呢個用就得啦，就可以代替一啲酒精嘅產品啦。我今日分享嘅產品就係咁多啦。